Hello，各位好啊！第九場仲有22分鐘，先講第八場先。第八場呢，我知呢，即係可能有啲人呢，第六場定第七場啊，隻冷門未必中到噶啦。咁所以呢場我見到以為咁靚喎，咁樣咁啊，所以打打短信啦。何謂靚呢？第一就當然係呢一隻啦吓，咁第二隻呢，就係一隻都唔算係冷門噶啦，但係嚟講呢，你見到嘅就係類近賠率。左右隔離嘅1啊、9啊，都矮到我膊頭嘅啫喎，我高你成個頭喎，仲要有波波繼續喎，仲要有孖寶上下喎，哇咁多證人打個短信先，啱唔啱啊？係咪？不過你問我咧，我就會係拖全餐㗎啦，因為咧我打得短信，我又好有信心，我呢場我都買咗成2注幾係8，另外就0.7注12啊，咁所以我係中嘅。係咪？咁最尾咧就係一隻冇飛嘅1號贏，咁呢個就食得鹹魚抵得渴啦。即係意思咧就係有啲人唔中意全餐，唔全餐回報就梗係高啦。咁其實我係狠狠地賭隻8號頭2名啫。咁全餐我理得你咩腳啊？因為我用聰明組合啊嘛，係咪？咁呢個第一樣嘢啦。好啦，話另外第七場咧就真係威威豬咯，啲用戶值得一讚㗎。就係咧，佢哋兩個啊，一個係發夢王啦。另外一個係阿 Jim 啦，阿 Jim 嗰條飛咧，直情係可以而家話俾你聽佢點賭啊！嗱，你 capture 個 screen 啊，頭關40拖27、8、11，尾關12，喂，兩條友咧好似識嘅喎，你睇下，大家都係1、2膽，都係40膽，點解咧？因為佢哋用緊同一個系統啊嘛，啱唔啱？咁咧，點解會1000蚊贏19萬咧？因為就係分隻立得金啦。嗱，你 capture 咗咧，我就整走呢兩個圖噶啦嚇，費事阻頭阻勢。好啦，再望翻喎，咁點解佢哋會咁做咧？咁樣嗱，第一點解拖到立得金咧？立得金咧係一隻咧40-50倍嘅馬嚟噶啦，啱唔啱啊？咁所以咧，但係咧我哋範圍有喎，佢就拖埋呢個第一啦嚇。咁另外咧，佢哋點解會呢一場會用咗40雙膽啊？咁其實啊，唔使講嘢噶啦，你望一望嗰隻去到呢一度，佢哋已經預備買噶啦，唔係入閘前預備噶啦，係梗係用4噶啦，唔通用7咩？喺呢度咧已經彰顯咗熱錢流威力啦，就係隻大熱門咧，佢仲比隻4倍嘅4號還要弱噶。再加埋證人孖寶上下都冇，起碼4有啊，係咪啊？再加埋10號又有喎，呢度咧又有高咗喎，所以就40雙膽啦。咁由於佢用到雙膽呢隻咧係咪啊？大戶範圍有拖埋，咁所以咧好輕易地佢哋中咗頭關。我呢條唯有羨慕啊，因為我冇買到呢條。OK，咁但係咧係開心嘅。咁另外呢場嚟講即係咧佢哋睇隔夜飛咧，其實咧已經咧係揾緊咧嗰隻1啦。佢哋就梗係用1啦，唔通用11咩？咁之後咧，佢哋都搏隻半冷，所以佢哋咧就拖咗隻10雙膽噶。咁之後都係買翻前面嗰堆咁升價呢啲唔會唔中噶，係嘛？咁但係咧，我想同你講咧，好似阿 Jim 咁樣1000蚊買，去買贏19萬呢啲係咩咧？拉勻成季買呢啲咧就有着數啦。佢亦係完美地咧係用緊成個熱錢流系統咧嗰個數據個 H 咧。愛嚟將佢點樣轉化成為盈利啦，係咪？咁當然啦好似啱啱有個用戶係嘛，佢話：哎呀，我係新用戶嚟㗎，乜都唔中。其實咧，你問下啲舊用戶咧，好多好多係點啊？用咗2、3個月先識用嘅，得唔得？即係你就當而家學揸車啦，你都要去考牌㗎，係咪？好多人成日誤解咧，喂，我俾咗錢我就要贏㗎啦，唔係嘅咩咁樣？如果你覺得係嘅話咧，就我相信唔適合你咯，啱唔啱啊？係咪？即係我係好似教緊你睇股票，乜嘢叫做陰陽燭，乜嘢係我都唔識啊 RSI 乜乜乜通道乜乜通道。不過咧，而家呢一個比起睇嗰啲咧，還要簡單啦只能夠咁樣講。咁我由第一場睇起噶咯喎，咁第一場係咪梗係買5啦？啱唔啱啊？係嘛？咁所以嚟講咧，咪輸咯，係嘛？我永遠咧就係由呢一個咧叫做呢一面睇戲，所以呢場咧就同大家一齊咧就輸隻狗啦，啱唔啱啊？係咪？好啦，第三場你賭咩咧？嗱呢場好尷尬嘅你買得11可以買埋12，啱唔啱啊？但問題嚟講咧都係唔中啦，啱唔啱？係咪？咁但係咧一定係買佢哋噶啦咁但係隻11咧，你望一望呢度咧，好早落飛呢啲咧，即係
唔好兩三槍啊，因為已經咧，總之你買嘅時候，你睇緊嘅異常係成版電腦都有咧，就另名面啦，唔好買咁多啦，係咪？好似呢場你買咩啊？我就買9噶啦嚇，咁即係咧，我永遠咧就係咁樣去買落去嘅。咁好多人咧，都唔中嘅，咁啊，我都係買翻前面熱門啦。係嘛？咁冇辦法啦。咁喂，我成個幾兩個月，我嘅錢就係嚟自買嗰啲冷門異常中，然後你哋最中意就一場否定，所以好多新用戶咧係咪啊？喂，唔中嘅，用一場否定咗嗰樣嘢係唔 work。我哋 work 唔 work 唔係用一場，我哋係用戶口嘅錢，贏錢就係 work。係嘛？因為咧好多人賭博咧係冇個叫做賭博基礎㗎。何謂賭博基礎啊？就係 A 乘 B 要大過1嚇，就係賠率再乘期望值啊。就係 sorry 應該話個期望值再乘個命中率要大過1，係嘛？我長期例如買大細，我命中率係6成，而家1倍啊，乘以2，咁我6成即係0.6啦，0.6乘以2咪1.2啦，1.2咪大過1啦，啱唔啱啊？點解你會6成㗎？因為我偷睇到一粒色係6喎，咁樣就係咁啫嘛，係嘛？好似呢場都係買10㗎，係嘛？咁啊，輸咪輸咯，係咪？好啦，去到呢場咧，其實冇咩買到嘅，你睇下。但係臨尾咧，去到出閘前咧，嗱呢場都幾多用戶嗨中隻11㗎，啱唔啱啊？咁我就話晒呢兩隻啦。係嘛？都係跟佢嘅啦，啱唔啱啊？咁啊，所以咧，你中一場呢啲11咁啊變咗咧，又有大概10鬆啲回報啦。咁我仲手多多咧，因為咧嗰一刻咧嗰隻4號點解會冇波波？因為佢嘅熱錢咧其實已經係好乸高噶啦，見唔見到啊？佢3分鐘嘅時候嘅熱錢係123啊，即係要再過123嘅話咧，就難啲啦。咁所以嚟講咧就佢冇波波就冇加成。我就自己手多多就將佢咧，加多1000蚊啦嚇，因為咧佢既然去到咁高啦，咁啊，所以咧贏完呢場啊，我全日淨係贏呢場咋，咁啊夠啦，今日咁啊唔係贏好多，但係都滿足㗎啦。呢個咧就係賭冷門同埋賭熱門嘅分別啦。唔係，我中埋呢場，唔係呢場，呢場我咧係我都唔記得咗第8場中，因為啱啱發生嘅事。我就買呢隻同12已經俾呢一隻截住咯，俾隻12同埋8買唔到3隻噶嘛，係嘛？即係 I mean 全餐計啊，因為你要計回報噶嘛。呢啲咧係嘛，36倍回報幾多？28倍回到幾多？買3隻就 meaningless 噶啦嚇。但係咧喺熱錢流平台嚟講咧，呢個係好靚好靚嘅數據嚟噶，亦正正係咁咧，即係所以點解咧佢哋會中 Marty 咯，係嘛？佢哋隔夜飛嘅時候已經見到有啲異常噶啦隻10。係嘛？咁呢場唔使講啦，我打得短信啊，大力㗎啦，啱唔啱啊？係咪？係嘛？我之所以咁有信心其實我都已經好耐好耐咧冇買呢個冷門，但係啲冷門好似淨係得呢隻嘅啫喎，係咪？你可以買啲啲呢隻嘅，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呢隻咧係 OK 嘅，係咪？得唔得？即係咁咯。呢就幾個原因啦，講多次有波。類近賠率，我高你成個頭，係嘛？呢啲咪就係唔正常咯。班代戶賭錢賭到唔正常噶啦嘛，係咪？仲有又有孖寶上，又有孖寶下，係咪？就係咁嘅情況啦。咁所以咧，小編我咧今日就中咗第6場啦。已經係其實贏幾注噶啦，中埋呢場咧，今日收工咯。咁轉頭睇下第8場仲買到啲乜啦。嗱，而家咧我話俾你聽，我就起快噶啦。你望下幾亂，亂即係咩？亂即係好啦。係嘛？轉頭再見大家。好啦，第9場就跑完啦。哇！你望下咧，係難賭到咧，又唔好賠率。點解話難賭又唔好賠率咧？第一，佢哋唔係啲20-30倍、30-40倍，呢幾碌大杉都唔知揀乜，甚至連隻鹿我都有少少想揀，但係呢隻神希麗人又勁。係咪啊？咁當然唔會用3膽噶啦嚇。而家賽果出咗嚟咧，就係5號贏咗，3號第二，11號咧跑第三㗎。唉，呢場慘，我臨尾冇啦。買完10，買完11截咗㗎啦，已經係再買落去咧就多咗就係咁。咁所以冇辦法啦嚇。咁今日就叫做中第8場啦，同埋自己中過第6場。冷門嚟計咧，一日中2場，其實第8場唔算冷門不過第6場係嘅，係嘛？中一場冷門，賭錢就唔使點輸噶啦。所以咧，即係用個系統裏面咧，我哋而家咁當然啦有啲人未必跟我嘅方法嘅，始終咧就平台喺度，數據喺度，如何用最精嘅方法去賭錢咧？
係嘛？咁啊，都係呢個叫做咧一個藝術嚇，係嘛？嗱，賽果出咗嚟㗎啦，得道猴王都臨尾嗰個 short 咗啊！你睇下啲飛癲嘅呢三隻，都係落到咧五六成咁樣啦，全部打到咧係打晒去前面嗰啲飛，呢三隻啊，你睇下，全部係負一打㗎，真堅倒落去。咁啊，最尾開條咧好冇義氣嘅3-5大熱 Q 嚇，但係呢條3大熱 Q 啊搞笑啊嚇！竟然咧有8倍幾拜，我見到呢啲都冇乜興趣咯，好嘛？好啦，咁啊繼續冷門，繼續異常，咁啊提大家，如果你係一個新用戶嘅，撳去我哋嘅 landing page，咁你咧會見到咧有8大資訊，呢個係最基本咧要 read 晒咧，撳條 link 咧。你喺平板電腦啦，就會撳條 link 咧，就會彈咗去 YouTube 噶嘛，播段片俾你睇，關於嗰樣嘢嘅。咁啊，再者咧就極度建議你咧，就係去睇呢一個咧，就係叫做小編贏錢心得，裡面咧係有3集咧，3分鐘學習好輕鬆，話俾你聽咧嚇，乜嘢係一啲靚嘅數據㗎。今日唔差嚇，如果我自己啊贏大概幾注啦，係嘛？咁亦恭喜有啲用戶咧係利用個數據咧贏咗嗰個 Marty 啦，係嘛？咁我哋都早2個賽馬都連續無限深深，所以平常心啊都唔知邊日無限深深，啱唔啱啊？係嘛？但係咧，我哋淨係拉勻跟住叫做大戶啊，食個積功以為用線就爆豬啦。今集去到呢度，拜拜。